掛住饅頭啊！佢呢個咁可憐嘅樣，跟住仲要跳上嚟，我就會忍唔住想將呢個 moment share 俾你聽。唔睇啊！咩啊？饅頭你係咪基佬嚟㗎？係饅頭嘅世界啦！我試下先。次次見到饅頭咁樣刮都唔知刮啲乜，明明都冇踎晒。阿妹住嘅細個嘅時候啊，你睇仲會一齊坐㗎，雖然大個都有。你唔喺屋企嘅時候呢，我成日都同饅頭有互動嘅，其實佢都好鍾意同我有互動。跟住你有時喺度沖涼嘅時候，我就會瞓喺度，就係同啲 BB 一齊共處嘅時候啦。睇下以前妹住幾得意。我而家每次去廁所，我都會諗起呢一幕㗎。以前饅頭同妹住，饅頭都係小霸王嚟㗎。佢哋幾融洽。而家見翻佢哋咁樣呢，睇下佢哋以前嘅成長片段都好得意。睇下妹住以前幾得意。其實有 cam 呢，真係可以記錄呢一啲畫面。唔知你睇返會有咩感覺呢？好搞笑啊！其實 cam 嘅作用除咗係睇啲貓貓呢，我係想睇你喎。因為呢啲片段呢，係真係可以令到我喺返工嘅時候呢，會有唔少嘅動力。我見到你哋呢，我就會好開心。我真係唔係想睇你有冇懶啊，或者冇做家務。其實我真係純粹係好想見到你哋。極快食完喎。見唔見到啊？有冇影到啊？
頭，幾得意，佢都有鹹濕嘅時候㗎。嗰時妹住喺度發緊情。達成共識，無線電視記者陸子琪報道。睇埋天氣，預測係大致多雲，有幾陣驟雨，吹輕微至。政府同各界都會推出多項慶國慶優惠，包括碼頭咧，真係可以完全代替你去陪伴我咯。喺你飛嘅時候啊，唔喺屋企嘅時候咧，佢真係會黐住我嘅。用八達通搭港鐵，大部分路線有7、5折，包括來往羅湖同落馬洲嘅過境線。小童就可以免費搭九巴、城巴等指定路線。今個月30號至到國慶第2日，可以免費搭天星小輪。11當日，康文署轄下多個康體設施、博物館展覽等亦都會免費開放。全港多個商場同3000幾間食肆提供優惠，至少1萬個街市同小販攤檔有7、5折。10月初亦都會有2次6合彩國慶金多寶，頭獎可以達到7500萬。國慶75週年會舉辦超過400個活動，小金人同75相關嘅元素。我哋有一個任務去幫佢完成，佢係問我哋可唔可以理佢個場，認認真真唱一首佢嘅歌。我哋係即時拒絕咗，因為佢補多咗一句：只要你哋認認真真唱我嘅歌，就會好好笑。我係冇見過人演唱會揾個嘉賓出嚟係俾人笑。唔阻你啦，出嚟啊！唔知你有冇發覺咧？我喺度走或者打人。其實我都幾中意錄片啊，因為我覺得呢啲片段咧，第時睇翻咧都會好珍貴，亦都係屬於我哋屋企嘅一部分。你好眼瞓啊！喂，好搞笑。摸一下啫，好冇？OK。拜拜。